大家拜個年啦，咩？嗱咩？跟住咧呢個咧，估下咩？就係燒鵝啊！燒鵝啦，我哋啱啱喺邊度啊？邊度咧？真真啊，布都嘅好出名個燒鵝啦。今日呢個 lunch 係咁樣啦，好係啦，簡單啦。各位今日係立春啊 ，actually，但呢條片咧出嘅時候應該係食緊團圓飯嗰日啊，年30啊。即係 Friday 啦。係啦 ，Friday 啦，因為我哋咧會去檳城啊嘛，所以我早錄先啦嚇，同大家祝賀，祝大家身體健康啦，萬事如意啦，心想事成啦。咁今日咧立春，我哋就喺屋企度拜下祖先咁樣啦，係嘛？係啊。嗱，睇下有咩食？石斑魚頭。自己煮嘅係咪？係啊，自己煮嘅石斑魚頭。燜麵豉啦。燜麵豉啊！麵豉豆豉啦，因為我哋食咗兩出邊鴨曬啊。鴨曬同埋嗰個紅雲係咪？紅雲啊，好好食嘅，我哋自己試下啦。哇！擠咁多辣椒啊！咁啊，擠兩條，啱啱有指天椒，唔係呢個豉椒把啲擠落去啦。因為嗰日買咗兩隻石斑魚。呢個魚頭嚟嘅係咪？係啊，石斑魚頭。OK。自己試下咯。係啦，跟住咧呢個咧，估下咩？就係燒鵝啊！燒鵝啦，我哋啱啱喺邊度啊？邊度咧？真真啊，布都嘅好出名個燒鵝啦。斬半隻燒鵝啦。係啊係啊，半隻燒鵝，跟住有燒肉啦。燒肉啊，花園嗰度打包翻嚟㗎啦。滷豆腐係咪？滷豆腐啊。跟住，仲有呢個三樣醬係嗰個燒鵝㗎嚇。呢個咧係麵豉醬嚟嘅，我記得。係麵豉醬。呢個係個青辣椒醬，呢個係甜酸醬啦。燒鵝一定有㗎啦，呢啲基本嘅。跟住有少少嗰啲樣呀，桂啦，就係80米㗎啦，係咪？係啦，呢個川米用桂。係咯。蔥胡茶啦。呢個普洱嚟嘅。普洱啊？普洱。普洱嚟嘅。屬於係熟茶咯。我哋就冇乜研究茶啊，講真啦嚇。佢哋呢啲有研究茶嘅係好認真嘅，有啲係求其啦，平時有飲啲，如果去下油咁樣都好嘅。今日呢個 lunch 係咁樣啦，好係啦，簡單啦。好多朋友都comment話，做咩我食咁多都咁瘦？我老實講啦嚇，呢個就係我屋企我食 salad 嘅當飯啊。20幾年嚟都係咁樣嘅，所以你試下啦，冇食 carbs 真係會有幫助嘅。我喺出邊咧就有食粉啦、飯啦嗰啲照食啊，心嘛。咪喺屋企咧，我一定攞石粒當飯食噶。嚟試下呢個紅燒魚頭。燜麵豉豆豉。OK， 個石斑魚頭啊。石斑魚頭多肉咯。阿西用麻油咁多肉。紅雲係用石斑魚頭嘅，都唔錯，可以辣啲。因為我係執咗兩條，我執幾條辣椒仔啫，唔多。紅雲真係好多青辣椒。跟住咧，呢個真真嘅鵝髀，其實咧我係已經係錄咗一集㗎啦，真真嘅鵝髀布都嗰度，睇下佢嗰啲甜酸醬啦、甜絲醬啦。半隻鵝就150蚊。半隻鵝150蚊。其實嗰度影咗，覺得好食又打包埋半隻翻嚟，好正啊！嗱，我哋咧影咗，依家我睇啦，3個月咗啦，影咗3個月嘅YouTube 啊，咁啊你會去翻去食嘅係邊間？你覺得你會再翻去食？已經有幾間啦。係 Chinatown 潮醬雞咧，我係想翻去鴨細啦。鴨細。同埋嗰個 Granny 啦，嗰個姊妹檔嗰個大煲麵。係啊，因為佢哋做個豬網油係咪？係豬網油嗰個啦，因為佢哋好好傾咯。即係有人情味。蘇三寶嗰啲，我哋頭一次去嘅好嘅 friendly。係咯，即係第一擺見面咧，有時候第一擺見面咧都會好 friend，好似大家識到好耐嗰種啊。係啊。你覺得好舒服㗎？So 嘅
係半山巴又有幾個啦，半山巴係二三八啦，嗰時候好詼諧啊，好講啊，唔會沙塵。不過佢係個好執，係咪講執大㗎？哎呀，我賣咁多，我咩我賣咁多，好自然㗎。我咕嚕肉我賣咁多兜，咩賣咁多兜，不過係唔係沙塵係都係自己都係咩係 proud 佢嘅咁樣嘅成績係咪？嗱佢係講到係好自然，你喺嗰度影嘅時候咧，你唔覺得誒咁鬼沙塵？我會戥佢高興嗰種啊。係啊。Then 有邊度啊？有三明記嘅燒鴨啦。三明記嘅燒鴨。係啊，太子苑啦。太子苑南記雲吞麵。係啊。嗰個又係兩公婆好好傾嘅，咁佢 of course 佢嘅麵同埋我仲燒咗佢嘅燒排骨都非常之好食啊！到影咗成2個月前咗都會諗住咯，即係好多我都會上翻去食啦。打拎嘅就係嗰個福建麵啦。邊個福建麵？嗰個炒肉。豆片。福建麵咧，我哋真係影咗好多間啊！我影咗，仲有啲未上㗎嚇。總之好多間啦，都唔知點樣揀邊間最好食啦嚇。嗰個都有口味嘅，不過我哋感覺係個感覺，除咗食嘢嗰個 chemistry 啊，係咯，講真，佢唔忙啲同你傾啊。係啊，有時候咧唔係話我哋點樣，即係話有時候做食嘅，你去到咧，如果佢哋笑容好啲嘅點樣啊？唔係話好招呼啊，即係話對你，因為有啲係面黑黑嘅喎，面黑黑你又影到，有時候你食到都，雖然有時候好食，但心情會影響咧，就會扣分咯。有兩個經驗，一個講我唔需要宣傳廣告啊，係啊，話唔使影啊，我哋做唔嚟啊，咁你又哎呀嗰時影嘅時候咧，其實如果心情唔好嘅人咧，即刻走人㗎，同你講。不過個屈唔好咯，個 mood 嗬影響到嗬，但係我哋都照影嘅。I mean 佢嘅 food 好食就係好食㗎啦，唔係都唔會咁多人咯嗬。係話有啲人有時睇 review 話嗰啲士多婆嘅麵好黑啦，我做咩要幫襯佢哋啦？會有咁樣嘅 feedback 咯。因為我覺得有時你做食嘅就面面有笑容，對大家都有好處咯，係咪？呢個真嘅燒鵝咯，真燒鵝都會翻。兩公婆又好傾。燒鵝真嘅兩公婆都好好傾係。不過 of course 燒鵝唔係成日食啦嚇，一半隻燒鵝150溝喎。有係燒鴨啦。佢都有燒鴨，佢燒鴨一隻係80溝咯。其實佢燒鴨都唔錯嘅，真嘅燒鴨。係啊。你燒得燒鵝食，燒鵝好食，燒鴨梗係好食噶啦嚇。黃尾嘅都會翻去啦嚇，唔使講啦。你又太多啦，其實我哋做 review 咧，之前都係做一啲功課嘅，即係話睇下個 review 好好就會去食。但我覺得一個好比較特別啲嘅現象啦就係比較中意睇Chinese food 係嘛，唐人嘅 food 係嘛，應該係咯，因為我睇嗰個 views 係咪？如果我係去嗰啲佢哋馬來人嘅檔口或者係鋪頭或者係印度人嘅鋪頭咧，我覺得個 view 冇咁多嘅喎，係咪？你比較中意食唐人嘅 Chinese food 咧嚇？俾其他機會啊！係咯，有時候我都諗住去嗰啲 cafe 嗰啲嘅，唔知你哋會唔會中意咧？應該都唔會中意啊！你哋俾我 feedback 一下，知唔？你中意邊度我去食下咁樣啊，因為真係有好多 food 淨係喺 KL 我都係喺 concentrate 喺 KL 同埋 Selangor 啦，因為我住喺度啊嘛，平時又忙啦。仲有就係一點就係，有時候我哋去比較嗰啲比較舊啲嘅、比較耐啲歷史嗰啲地方咧，咁地方又梗係冇咁新淨啦嚇，又有如果你話好揦雜咁樣，你都去咩？咁其實講真啦嚇，有時候你出去食嘢，你唔可以介意咁多嘅係咪？你去嗰啲好高級嗰啲酒樓喺kitchen裏邊，你都冇睇到佢哋點住啦，係咪先？有時候你話戴手套又有冇戴？我寧願佢用手係咪成日洗個手好過你戴一個手套係呢度摸嗰度摸，個手套一直用緊嗰個手套啊！仲有出邊食嘢有味，好似我煮嘢自己搞味，我冇擠味精，冇咁多鹽，出邊有味精係我睇都係預咗㗎啦，真係預咗。冇啲講㗎，哎呀靠味精
用邊個話咩啊？冇味精冇師傅啊！你嗰日同我講。係啊，我阿媽同佢講冇精冇，即係出面食冇味精冇師傅，真係 expect 咗。係，即係話你識唔係日日食咁多出邊食啊嘛？你知自己屋企咪冇真係味精啦，話中意食，你要求冇味精嘅，你可能有啲可能你同佢講冇加味精嘅，真係冇加味精俾你啦嚇。不過邊度要求咁多啊？或者講緊而家啲人做嘢已經知道好 health conscious 㗎咯，可以啊。佢哋知會減晒啲油啊。依家啲人會就住啦，冇擠咁多嗰啲味精啊鹽嗰啲。不過啲人以為做咩？出邊有啲人靠味精，因為係出邊食嘢真係係啦，唔可以咯。嗱呢排咧過年我就去揸車啦，of course 過怡保咧檳城，唔知有冇時間去怡保影下啲富朗河？可能我哋攞去食點心啦。可能啦，食點心啦。喺檳城，因為檳城咧通常都係我屋企人住啦，所以我好少出去食嘢嘅。睇下有冇時間啦，因為我哋都係翻去幾日嘅啫，好快又翻嚟啊。嗰年有咩計劃啊？過咗有咩計劃？我都想問下觀眾，你哋會中意睇其他嘅嗰啲嘢冇？除咗食嘢之外，因為你睇我嘅 channel 嘅名叫中年男人啦，好即係好艱難嘅難啦。因為其實我之前 set up 嘅時候諗住講下嗰啲中年人嗰啲身邊嗰啲咩 challenge 啊嗰啲嘢嘅，但點知我又 start 下講 food 就依家變成 food vlog 噶啦。都唔知你哋會唔會中意睇其他嘅內容啦嚇？你哋俾我知啊！我哋可以講下嗰啲我哋嘅面對嘅，有時候真係我哋到咗呢個年紀係咪好多嘢？旁邊嘅人有時候個個都有望緊自己嘅屋企係咩啦，好少話有機會揾一個人真係同佢交心講下嗰啲身邊嘅嘢嘅。So 如果有機會，可能我哋係可以用呢個 channel 咧講下我哋身邊嘅事啊，或者係你哋可以 email 俾我啊，可能我會 create 一個 email 啊，你 email 俾我啊，大家可以傾下有咩身邊遇咗咩事啊，咁我喺度分享啦，咁大家可以喺我 comment 嗰度俾下意見咁樣啊，我覺得都唔錯嘅咁樣嘅，係咪？就係食晒啊，應該。你哋會中意睇煮嘢冇？因為我又唔係咩 expert 啊。簡單嘅時機啊，煲下湯燜下嘢啊。可能啦，如果有時間嘅話，煮下啲簡單嘢我喺屋企。總之你哋俾啲意見我啦嚇。飲啖茶先，去下油啦。我飲茶中意飲普洱多啲，係咪屋企有普洱多啲嘅。今年咧唔知做咩啊嚇，龍年我都覺得有啲靜啊。我都冇點樣買衫啊嗰啲啊。呢度有6種用鴨蓋。係咯。不過啲名我都唔知，呢個最未識啦，呢個近知，呢個就係桂打冧啦。桂打冧啦。呢個沙糕啦。沙糕。呢個就係紅豆㗎啦。呢個九層糕啦，佢淋 bis 啦。係啊。呢個係 custard 嚟嘅。呢個好似嗰啲燒攞嚟燒，好似唔知乜㗎，唔知咩嚇。通常佢亞馬啲人有埋嗰種不過係花嗰種嚇。呢個白糖糕啊，係嘛？好中意嘅。呢就獨膠一嚿溝一啊！呢個80買㗎啦。係啊。呢個專方賣養鴨龜嘅。龜多啦。我發覺咧，年紀越大咧，越中意食嗰啲傳統嘅呢啲甜品啊。我20-30歲嘅時候好中意食嗰啲cake啊，嗰啲 pastry 啊嗰啲。依家咧中意食翻呢啲華人嘅傳統嘅甜品啊。點心留埋嗰啲啦，養鴨呢啲啦，你會諗到食嗰啲鴨崩巴呢啊，好奇怪。飲陣茶。係龜辣 bis。龜辣 bis 食咗步步高升係咪？係啊。我阿貓嚟咗啊！同大家拜個年啦，咩？咩？恭喜發財，身體健康，行運一條龍啊！龍年啊，OK 咩？咩嘅好咁啲 face？你睇佢面好咁 B 㗎，OK，嗱，OK，拜拜。
好啦，嗱，今集咧就咁樣先啦嚇，我哋過咗年30晚咧，初二會再上片嘅啦。如果有時間嘅話啦，睇下點先啦。Otherwise就遲多幾日啦，因為過年好忙噶。OK 啦，係咁先啦，拜拜。